嚟到嘅呢條題目咧，佢就講到 A、B、C、D、E、F 就有一個 hexagon，亦即係六邊形啦。咁而當中題目上邊顯示嘅呢一啲數字，咁呢一度所有嘅 measurement 咧就係 correct to nearest 2 cm， 亦即係話咧其實佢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咧就會等同於呢個1 cm 㗎。好啦，咁首先同學咧喺呢一度，我會點樣拆解翻呢一幅圖咧？我就會將佢理解為就係一大張紙，然之後咧就剪開咗部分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入邊呢個圖形咧就係題目所俾我哋㗎啦。咁而邊長咧分別我哋就會有10、12、4同埋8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處理翻呢一個 area 嘅 lower limit 先啦。咁如果你想要揾翻呢一個 area 係最細的話，首先我最初呢一張紙咧一定要係最細。咁所以如果我哋最初呢一張紙最細嘅話，咁我哋呢一個10就攞翻個 lower limit 就為9啦。以及12嘅 lower limit 就會攞做11。咁同一時間呢，我哋今次就係成個長方形再剪開咗入邊呢個長方形出嚟啊嘛。咁所以如果我要令到入邊呢個 hexagon 嘅 area 最細的話，咁就即係話我要剪多啲啦。咁如果我要剪多啲嘅話，咁對於以下呢一條邊長呢，我就剪多啲，亦即係攞緊佢嘅 upper limit， 今次咧就為5。以及對於呢一條8 cm 咧，我今次就係咁樣剪入去，我剪多啲嘅話咧，咁就會係9。咁所以變相 area 嘅 lower limit 咧，就會係首先大長方形咧，就會係呢個9乘11，然之後咧就再減翻呢個細嘅長方形咧，就會係5乘9。咁最終就會得知道呢個 area 嘅 lower limit 就會係54個 cm square。咁同學就留意住啦，咁就即係話，首先如果你想要寫翻呢個 range of values of x 嘅話，我哋就先有呢個 x 啦。咁然之後 lower limit 咧就為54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啦，個重點就係我哋包唔包到個等號咧？咁你會留意得到咧，首先我哋最出邊呢兩條邊咧就係攞緊個 lower limit，咁就包到個等號嘅。咁但係對於我哋入邊呢兩條邊咧，其實就係各自各攞緊呢兩條邊長嘅 upper limit。咁我哋一涉及到 upper limit 咧，就個等號咧就會消失咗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唔會有個等號喺度，變相咧就會得知道，首先 x 咧就會係大過54。咁如果我哋根據住呢一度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判斷得到個正確答案咧就係呢個 option A 啊。咁之後咧，亦都解釋埋個 upper limit 點樣計出嚟啦。雖然我哋已經知道 upper limit 咧就一定係122噶啦。咁首先咧，如果我要令到以下呢一張紙入邊呢個 L 型嘅字咧個 area 係最大嘅話，咁你最初成張紙咧要係最大啦。咁所以以下呢條邊咧就會攞做11，咁12呢一條邊咧就攞咗 upper limit 就為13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成張長方形咧，我哋今次就剪少啲喎。即係我哋咁樣剪入去就剪少啲，咁我剩低張紙咪大啲咯。好啦，咁所以對於以下呢一條邊長嚟講，今次就攞做3。咁打橫呢一條咧，我哋剪少啲，咁就攞做7。咁所以今次佢嘅 upper limit 就會係等於11再乘13啦。然之後就再減翻呢個3乘7，咁計咗出嚟咧就會122個 cm square。咁所以我哋喺個 inequality sign 嗰度，咁啊首先一定會係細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會係122，咁最終呢個就係答案啦。